嗱，世界盃咧就嚟啦，又同大家咧轉下口味，講下啲嘅世界盃冷知識。嗱，今屆世界盃咧就3地聯合主辦嘅嚇，咁但係其實咧喺2002年咧已經試過咧係日本同埋呢個南韓咧係聯合主辦啦。不過咧其實最初嘅原意咧就唔係兩國主辦嘅，只係日本主辦嘅啫。咁啊點解搞到咧後尾變咗兩國主辦咧？咁呢個故事咧就要講翻去到1994年世界盃嘅外圍賽啊。咁啊當時咧亞洲咧就係2個名額嘅啫。咁啊，去到最後6強決戰，頭2名咧就會係直接出線去世界盃啦。當時咧去到最後一輪咧，日本咧就喺比賽之前咧仲係領先嘅，即係換句話咧，好高機會咧就可以進入呢個世界盃決賽周啦。點不知喺最尾一場賽事對伊拉克咧係贏緊2-1嘅情況之下，就俾伊拉克喺補時咧係射翻入，成為2-2打和啊！咁日本就慘啦。經過呢一周之後咧，最後一輪咧佢再計算咧。佢得失球咧輸咗俾南韓啊！咁啊變咗咧得第3，就去唔到呢個世界盃啦。呢一場賽事咧唔單止令日本咧係失去世界盃決賽周嘅參賽權啦，而且咧仲冇咗半個世界盃嘅主辦權啊！此話何解咧？因為南韓當時咧就向國際足協提出啦，喂，日本都未入過世界盃決賽周，我哋咧係入咗幾屆㗎啦，咁冇理由咧俾日本自己主辦㗎。咁啊，國際足協咧最尾就聽佢哋嘅講法啦，因此咧就原本喺日本有10個地方咧預咗主辦2002嘅世界盃，咁但係最尾咧一改為咧係日本同埋南韓聯合主辦。不過對日本咧俾翻多少面子佢啦，決賽擺喺日本啦。你話日本慘唔慘咧嚇？輸一場波唔能夠入世界盃決賽周，而且咧冇咗半個主辦權喎嚇。不過講翻轉頭啦，近年日本真係勁啊！以往咧佢哋係未試過咧喺世界盃嘅決賽周咧去到8強啊。咁我覺得今屆咧佢係8強之選嚟㗎。